去等下佢。我都想等下佢當面講。係，我都好想睇佢講乜嘢。佢係咪冇面見人？你可唔可以連上嚟開恩？係咯，佢係咪冇面見人？依家唔敢同我對質係咪？阿小婉姐姐啊，你同我拉佢上嚟。我唔知佢喺邊度喎。我要同佢講，大學又考唔到，佢喺邊度？佢唔知道佢喎。唔係話上咗直播間咩？唔係啊，俾人覆咗，講錯嘢佢。你話佢10零歲就去校，就咩人哋嘅？你話佢有咩個把嘴有咩講㗎？人哋阿姨我想問咧係咪你老公係好有錢㗎？阿姨丈係好有錢？算咯，依家咧嚟我老公度上班，勾引我老公。啱先咧係聽咗個電話，唔好意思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啱先去聽電話咯，唔好意思。連上你直播間咧有電話都唔好聽啦，你唔好阻住下一位大佬。唔係嗰個阿姨，我想問一下你，你點解要打佢啫？你打到佢咁樣，你隻手唔痛嘅咩？我心痛你隻手，我心痛你隻手啊！你下次可唔可以唔好咁樣打佢？你攞支棍嚟毆佢算咯。哦，係喎，唔好打痛自己個手，係咪？攞條鐵棍嚟毆佢。其實你家姐連親二長都勾人。你仔做咩勾啊？唔啱。仲有，你啱先話你想我離婚，除非我死咗，如果唔係你唔使旨意。係壓住個位喺度。好，你咪拉，你咪想釘蓋，你咪去釘蓋咯吓！依家我唔想留住你啊！你啱先話我賤，你夠爛夠賤，點解咁賤你？當初係邊個喺我面前嗌住我求我賠你老公罰？只要我額頭咧就會攞十萬蚊出嚟救我老豆條命噶！依家係邊個先反悔？邊個先俾咗我5萬蚊？然之後攞咗我同我啲核突嗰啲視頻啊！有冇呢回事，姨仔？有冇呢回事，姨仔？冇呢回事。佢有冇亂噏嘅？到底有冇呢回事啊？有，就係咁。然之後佢話俾10萬蚊我噶，叫我由高一引到高3。我原本咧讀書成績基本上唔錯，有機會考大學嘅，係你毀咗我，係你用咗我。你話我當時你啱先點講？你亂講，我幾時求過你？你自己貪錢，你自己睇上阿俊明嘅錢，睇上佢嘅地位。咁嗰5萬蚊係錢嚟㗎。10幾歲就睇上佢嘅錢同埋地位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咯。10零歲就咁有諗法，咁有諗頭，咁有心計。知唔知道咧？嗰5萬蚊唔係錢嚟㗎。我當初俾嗰5萬蚊唔係錢㗎。當初你阿爸瞓喺醫院，1分錢難倒英雄漢。如果唔係我，你阿爸早就冇命啦。你依家有毛有翼啦，你反過嚟咬我一啖啦。佢話你，你有冇叫你個兒生女同你老公瞓？有冇？咁又點？咁係佢自己即係你都有問題嘅啫。咁知你都有問題啦，你做咩叫佢瞓啫？係咯，你家姐知唔知道啫？你家姐仲喺度，你家姐仲喺度。不知廉恥。唔係，你唔好齋講先啦，即係話你自己都有問題啦，你做咩要無端端叫個兒生女同佢瞓？佢唔願意，邊個能夠強迫佢？你話咁你冇辦法啦，原來係你自己攞嚟賤嘅。咪係咯，佢自己攞嚟賤嘅，咪係你又講到啦，到底點樣嘅呢件事？妹妹，朱燕姐姐貪錢，我就係貪錢，咁又點？我而家變成咁樣，唔通唔係你逼嘅咩？當初我阿爸瞓喺 ICU 等住救命錢嘅時候，你攞住10萬蚊誘惑我，我為你老公嗰陣時，你做咩話我貪錢啊？我而家唔想，你而家唔諗下當時係你係點嘅樣？你自己唔願意嘅話咧，邊個逼你嘅？你唔願意，邊個逼到你？你話唔係點解我真係要真係以前嘅事？行價啫，冇錯。到咗行價嗰時咧，剩翻個5萬蚊俾我阿媽噶，但係你點做？你做咗啲咩？你唔單止要揾啲借口，你仲喺度逼我，又誘惑我。喂，你哋你自己嗰5萬蚊唔係錢嚟㗎，嗰5萬蚊唔係錢樹葉嚟㗎。當初係咪應承俾10萬㗎？你一賴貨，我唔會放過你㗎。唔係，阿姨你冇出聲住。當初佢係話俾10萬去醫你老豆係咪？但係佢就係俾咗5萬蚊我。其實係咪個姨仔冇得生，所以要你同個姨丈搞埋一齊要生個 BB 定係點？其實佢自己有個仔㗎，佢係想，因為佢老公成日出去撒滾啊，佢想我利用我，綁住佢老公，想利用我，咁佢老公唔好出邊撒滾，佢老公成日出邊搞3搞4㗎佢。咁你唔自然嘅話咧，邊個逼到你？咁阿姨你唔啱啦嚇！我咁阿姨當時唔係咁樣嘅咩？真係阿姨你唔好我揾住我問你當時點解你唔俾咧？你應承俾10萬嘅，後尾點解俾咗5萬咧？我係俾咗你5萬蚊，就結束咗之前嘅嘢㗎啦。咁你唔係話俾10萬嘅咩？跟住咧就叫佢唔好纏住我老公㗎，咁你點？